呢個號稱三鄉實用率最高嘅一個屋苑。咁我喺介紹呢個屋苑之前，大家先睇我插入嘅呢條片啦。咁大家睇完咗之後，係咪覺得呢個98方嘅實用率嘅面積就襟俾人哋140方啊？係嘛？因為咧呢個樓盤咧舊年嘅時候仲係買8000幾蚊一方，9000蚊一方嘅，咁而家最低6888蚊起啊！咁我同大家入嚟睇下嘅呢個廚房係好大氣嘅。連廚房都可以放張凳喺度，係嘛？咁好多嗰啲98方嗰啲戶型啊，係遠遠做唔到咁好嘅實用率嘅。咁呢個屋苑咧，佢就可以做到4個房，98方，而且出邊呢個露台仲咁大啊！因為大得嚟咧，呢個業主咧設計到就可以將一半個露台隔出嚟做個書房，咁成個客廳咧。又因為呢個落地玻璃窗點綴得採光率非常之好。其實翻嚟買樓咧，仲有好多靚樓嘅，只有大明呢度先會報到。咁呢個樓嘅特點咧就係實用率係第一嘅，應該係第一嘅啊。佢個優點就係實用率第一，基本可以做到100%嘅實用率。你其他好多樓盤都做唔到，所以話你經常會喺大明嘅頻道見到唔一樣嘅樓，唔一樣嘅筍嘢。頭先我哋講嘅時候唔記得咗同大家講，佢入門呢度咧係有一個嗰個黑房嘅咁展示俾大家睇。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洗手台咁都同大多數都一樣嘅，就係佢可以做到4個房，98方做4個房咁呢度一個房，咁呢度又一個房。所以話買樓咧，翻嚟大陸買樓咧，一定要睇下大明嘅頻道。大明呢度會報道唔一樣嘅筍嘢，98方做到4個房，而且超大露台呢度嘅仲有個超大嘅晾衣間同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係嘛咁如果有邊個中意呢種嗰啲超大實用率嘅三鄉呢邊嘅樓同大明交流而且見呢度咧就喺屏東附近都係比較旺嘅。哇！我哋喺呢度真係好大氣，睇起身見到嘛？好，如果有人想翻嚟買樓，又中意實用率好嘅，價錢唔高嗰啲地區又比較旺嗰啲，就可以同大明睇下呢套樓啦，好嗎？咁呢期到呢度，see you。